大家好，我係卡姐啊。呢一日天陰陰啊，又冇太陽出嚟，但係呢都冇阻礙到卡姐要去一啲地方玩嘅。咁我呢一日呢，亦都係坐 ferry 入一入愉景灣。咁其實愉景灣講落又冇咩，都唔係話有啲十分好玩嘅嚇，佢只不過有個沙灘喺度嘅啫。咁我今次點解入去呢？就因為阿卡姐喺國外就識到有一啲朋友，佢哋有一啲呢就已經嚟咗香港10幾年㗎啦，有啲嚟咗幾年嚇，亦都喺幾年前陸陸續續咧就翻去北美洲定居。咁有啲呢，佢哋又到咗退休年紀啦嚇，咁啊要翻去啦。有啲咧因為啲仔女呢就要翻去讀書，亦都陸陸續續翻去啦。咁但係佢哋喺香港嘅時候呢，佢哋選擇咗喺愉景灣呢個地方度住。咁所以呢，當佢哋知道卡姐會翻嚟香港一遊啊，咁佢哋就叫我，你可唔可以如果得閒嘅話入一入愉景灣拍一拍啲景色啦咁。其實我相信講到愉景灣有咩大嘅變化，應該冇咩大嘅變化嘅。不過就受朋友所託啦，咁就即管入去拍一拍嚇。咁呢個地方呢，就好多外籍人士都中意入去住嘅。你話交通方唔方便呢？咁樣就睇下你點睇啦嚇。因為喺愉景灣，如果你話一啲人士去工作嘅公司喺中環啊、灣仔啊、銅鑼灣呢一帶呢，係應該方便嘅。因為好似係30分鐘到啦，一班嘅船就過到去愉景灣㗎啦，而且都係好快脆啊到啊！你有時可能你住喺新界，咁你由中環去到新界一啲地方咁樣啦嚇，可能你嗰個交通時間都喺翻度㗎啦。咁啊，愉景灣佢個居住環境呢，就有少少與別不同嚇。佢主要都係比較低密度式嘅住宅群啦，佢都係有 apartment 啦嚇，可能亦都有一啲好似啲排屋啊。喺外國咧就呢啲屋咧就係好普通嘅屋嚟嘅啫嚇，唔係話啲咩特別靚嘅屋嚟嘅。咁但係對於喺人多地少嘅地方能夠有一啲咁樣嘅住宅嘅地方咧，係可能好適合或者係得到好多外籍人士喜歡啦，喺嗰度住啦嚇。所以咧就喺愉景灣就比較多外籍人士，同埋有一啲呢，你睇到佢個樣係中國人，但係佢可能喺外國長大啊，或者佢曾經喺外國生活咗一段時間啊，亦都或者佢喺外國讀書啊，咁翻嚟呢，佢對愉景灣嗰啲居住環境呢就比較欣賞，所以就入去住啦。今日呢，咁啊入去行一圈啦，拍一拍翻嚟，算有一個交代啦，俾朋友。嗱，佢呢一個 ferry 個碼頭呢，就特別靚啲嘅，我發覺嚇。等船嘅地方呢，係有冷氣啦，裝修到好靚啦，係與別不同嘅，係唯獨呢一個嘅碼頭蘇花，暫時我就發覺呢一個碼頭呢就比較靚啲，或者有其他，但係卡姐就未去到，我就唔知，只係單睇到呢一個等候坐船嘅地方呢就幾好嚇，所以今日呢就入一入去愉景灣，都有一個沙灘呢都幾靚嘅，聽講啲沙呢就喺海南島嗰邊運過嚟嘅。你中意曬日光浴啊，或者係中意喺嗰個沙灘度玩呢，咁我相信呢亦都唔錯㗎嚇，近近地都可以帶啲小朋友入去啊咁。而且愉景灣入邊都有啲餐廳啊，有啲西餐啊、越南餐啊，有其他嘅餐食。天氣好啊，或者比較和暖啲嘅日子呢，
過去喺個沙灘度玩，我相信都可以俾你消磨半日時間嘅。喺呢度呢，唔好意思嚇，亦都加一段嘅解釋。咁我尋日就上傳咗一條片，講出我自己嘅一啲感受嚇。嗰個唔係特指何黐黐嘅，至於到何黐黐嘅所作所為，扮癲扮傻乜都好啦嚇，我相信法官會好清晰嘅，好清楚嘅。做得法官呢個位嘅人呢，我相信佢已經身經百戰㗎啦。其他人想點嘅，佢真係見得多啦，係嘛？所以法律就係公正嚴明嘅。如果要判嘅，佢點樣扮癲扮傻都係走唔甩嘅嚇。其實你話有一啲人佢係走到一啲灰色地帶啊、法律罅咁樣，做咗好多傷天害理嘅事，多唔多呢？係好多嘅。有一啲家庭問題，有一啲人渣丈夫啊，真係搞好多風流韻事，逼到自己嘅原配太太啊，精神情緒極大嘅刺激之下，亦都出現咗有一啲精神嘅 problem 啦嚇，mental problem 啦。咁呢啲婦女係好無辜嘅，因為刺激過度，一個人呢係承受唔住嗰啲壓力同傷害嘅時候呢，佢哋真係可以變得好反常。呢一群人真係好凄涼嘅。有一個朋友佢係做社工嘅，佢就有講到呢幾十年嚟，中港嗰啲嘅婚外情嘅問題啦嚇，係有好多家庭嘅婦女佢哋真係有好多嘅問題出現嚇。咁呢啲係咪走咗一啲灰色地帶呢嚇？就算好似阿陳健康咁嚇，佢嘅原配同埋佢嗰兩個好無辜嘅細蚊仔咁樣嘅結局，而佢係走到一個法律罅嚇。咁呢啲係咪應該更加之拎佢出嚟係祭旗呢？咁但係事實上真係講一陣間就冇啦。其實嗰啲傷害仲大啦嚇，刺激到呢個女人真係癲咗咁樣嚇，真係攬埋一齊咁樣嚟搞掂。咁呢啲真係多如牛毛啊！所以社會揭開嚟呢，有好多人係應該受到懲罰。何黐黐佢嘅種種所作所為呢，都曝光咗，亦都係令到全民去譴責佢。但係試問，其實社會上有好多嗰啲小三嚇，明搶暗搶，乜嘢手段都使晒㗎啦，就係掠奪別人嘅家庭幸福啊、錢財啊。其實同何黐黐係一個版本嘅，同一類嘅 case 啊。老千呢就迷何黐黐啦嚇，但係嗰啲有咗太太細蚊仔嘅人渣嘅男人呢，亦都會被嗰啲小三啊、情婦呢迷到暈都冇，變咗一個人㗎嚇。對於佢哋嘅太太呢，就開始家暴啊、制水制糧，呢啲其實都係應該歸類埋呢一類嘅。覺得係冇乜分別嘅，咁但係呢種咁樣嘅事，好多人就話：誒，呢啲事成日都有㗎啦，多如牛毛啦。就係因為冇人去譴責，冇人用對何黐黐嗰種嘅態度出嚟，去幫呢一啲嘅不幸家庭去維權啊，所以呢，亦都係不了了之嘅。係咪應該一碗水端平，譴責呢啲揾老男人嘅女人嘅同時，好多搞婚外情嘅男人係咪連同啲小三都要受到懲罰呢？其實香港嗰個家庭法同埋家庭判決呢，好老實講一句呢，唔及中國大陸嘅。中國佢個婚姻保護法係健全過香港嘅，講老實，身在其中嘅朋友都曾經講過俾卡姐聽嚇。如果喺大陸呢，佢哋係有
自己嘅一個維權嘅一個權益喺度啊，因為政府始終都係重視，但係喺香港嚟講咧，你睇下山頂小三啦，係咪？簡直就笑貧不笑娼啦，係咪啊？咁又點啫？或者仲有好多人好羨慕佢添。咁所以有時咧，我覺得呢個社會我唔知點樣啦嚇。總之你話呢種女人咁衰格，但係同樣亦都有啲好衰格嘅小三破壞緊人哋嘅家庭。如果好多呢啲咁嘅家庭受到咁樣嘅影響呢，亦都係直接影響到社會安寧嘅。我覺得係咪要一視同仁呢？要判就將呢啲人所有都要捉起上嚟判呢？唔係話去講啊何黐黐佢應該係點？何黐黐受到懲罰嗰啲，亦都要拉出嚟祭旗。我覺得呢，日後呢個社會就安寧啦。日後呢個有咁樣嘅法律健全之下呢，好多人就會投鼠忌器啦，就唔敢搞咁多嘢啦。有好多嗰啲小三破壞咗人哋嘅家庭，咁樣嗰啲好似孤兒寡婦嘅家庭又要申請攞公共福利啦。而嗰啲小三破壞咗人哋家庭，佢日後亦都坐正啦，咁亦都可以堂而皇之申請嚟香港，亦同樣去攞公共屋邨。咁係一個乜嘢嘅循環呢？咁係一個無底洞嚟㗎。何黐黐係咪去呃公屋？咁啊，政府去判啊嚇。其實而家有好多呢一類人，亦都喺度蠶食緊公共福利資源啊。其實政府嘅錢有好多用途嘅，例如好似要用喺大眾嘅交通啊、醫療啊一啲補貼上邊，係要用得其所啊嘛。而好多呢種咁樣家庭，最後尾邊個埋單啫？亦都係社會福利嚟埋單嘅。呢一樣嘢我就唔知大家點睇啦嚇，或者好多人就話：誒邊個管得咁多啊？咁樣，既然大家都去關注有何黐黐呢件事，何黐黐啲所作所為，亦都係遲早係等緊去判嘅啫。仲有一啲呢啲咁樣嘅無日無之嘅，係咪就係漏網之魚呢？咁樣嗱，呢一樣嘢呢，就反而冇乜呼聲啊！好多人都好似逆來順受咁，或者都唔關我事。總之我自己同個丈夫好恩愛就得啦咁樣，或者就係我冇辦法㗎，我要靠呢個老公生活啊，睜一隻眼閉一隻眼，我都要接受㗎啦咁樣。咁呢啲真係亦都冇辦法去講啊！好啦，呢個話題打住先啦嚇，講翻另一個話題啦，講翻嚟到愉景灣啦。嗱，而家嚟到呢個廣場仔呢，細細個廣場仔入邊呢，旁邊都有啲餐廳嘅。咁但係呢度啲餐廳呢，就以西餐為主啦嚇，咁都有一間食越南餐嘅。咁而呢邊餐廳收費呢，就應該係比出邊市區嗰邊嗰啲收費呢係貴，我諗都有30幾40% 嘅，即係可能喺出邊食一個餐普通嘅西餐啦嚇，咁可能70-80蚊啊，或者係當你100蚊啊咁樣。咁喺入邊呢度你睇睇佢個 menu 呢，好多都去到180幾啊，甚至200蚊啊咁樣噶啦，即係睇你食乜嘢啦嚇。咁當然啦，佢始終係一個離島嘅地方係嘛，乜嘢都要靠船運過嚟，或者可能喺大嶼山嘅另一邊運過嚟啦，係咪呢個亦都屬於大嶼山嘅一個地方啊？係咪啊？喺大澳嗰邊有陸路通㗎嘛，咁所以呢，交通咁樣唔係太便利，咁佢對於運輸啊、物流啊，咁佢要打返個成本上去，咁所以就貴就一定㗎啦嚇。咁嗱，呢個沙灘呢，我都幾欣賞下嚇，我就專登落嚟行一行，啲沙好幼細啊。呢個沙灘基本上如果天氣好呢，都可以帶一啲細嘅小朋友入嚟玩嘅。
除咗個鞋咁都可以踩喺呢啲沙上邊嚇，好幼細，咁啊唔驚吉到腳㗎啦，亦都冇乜石仔嘅。有啲沙灘呢，有好多啲石仔啊嗰啲呢就吉腳嘅，但係呢個沙灘呢，就真係叫做係靚㗎啦嚇，你隨腳落嚟行都唔會話擔心會吉到腳嘅。而且呢個地方都幾安全下㗎嚇，因為佢應該就係一個內海灣嚟嘅，就冇風冇浪嘅呢個地方應該。其實可以睇到海嘅地方呢，嗰個景緻，如果你天氣好呢，係睇到黃昏日落係非常之靚嘅。而愉景灣呢一個嘅商業 area 呢，佢有好多嘅餐廳喺度啦，咁有啲係坐喺外邊嗰啲 patio 啊，你可以喺出邊飲下酒啊咁。但係今日嘅天色就比較暗啲。而家其實香港仲有冇冬天呢？咁有啲朋友就同我講話，卡姐，其實而家呢12月呢都唔係話叫做凍嘅，可能凍呢就係過農曆年嗰陣時凍咁。講到凍呢一件事呢，就有啲朋友同我講，佢話加拿大好凍㗎。我話落雪嘅地方係北方嘅國家係一定凍嘅，但係我話你去過嗰度住過未呢？如果你去過喺北美洲一啲比較凍嘅州份啊、省份嗰度住呢，我相信13000嗰啲人呢，喺落雪嘅時候啊，或者零下幾度至到10幾20度嘅時候，係絕對唔會企喺條街外邊嘅。咁可能你會出去鏟下雪啦，咁但係鏟雪呢一樣嘢呢，你係鏟少少又翻嚟入去屋企室內嗰度啊，飲下啲 hot chocolate 啊咁樣啊，暖一暖啊，又出去鏟下。咁但係如果你個地方係可以開得到小型嘅啲鏟雪車，而家都好 popular 㗎啦，就直情開一部嗰啲細嘅鏟雪車呢，人就坐埋上去嗰部車度嘅，就一下子就可以鏟晒㗎啦，嗰啲雪嚇，咁就唔需要話即係好似以前咁攞把鏟嚟鏟啊，即係鏟到你成頭汗，你都鏟唔到幾多路出嚟啊嚇。咁所以我話其實好多人個概念就話哇加拿大好凍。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嚇，每一間屋都係有暖氣嘅。咁你凍嘅定義，你唔係喺條街度啊嘛，係嘛？唔係瞓喺條街度，住喺條街度啊嘛。你好多時落去停車場或者係去個車庫度攞車，咁嗰個地方其實都開暖氣嘅。就算唔開暖氣咧，凍極都有限嘅。度度都有暖氣。如果你話一啲屋佢完全係冇一啲暖氣設備呢，唔需要零下，你可能凍到5、6度啊、6、7度都覺得真係好凍啊。但係加拿大或者美國嗰啲屋呢，佢有保暖棉啊，佢隔一隔。基本上呢，我就唔覺得係凍啦嚇。咁我嘅屋企呢，我個家庭入邊呢，又有老人又有細蚊仔嘅，咁都係冬天嘅時候喺屋企係着短袖衫，甚至除腳嘅。咁我屋企都有一部分地下係冇鋪嗰啲地氈嘅，我都係嗰啲 marble 嚟嘅。咁但係嗰個marble 嘅下邊呢，就係鋪咗啲暖管啊，啲熱水管啊，係地 heat 嚟嘅，係即係你開咗個 heater 呢，煲滾咗啲水呢，成個地下都暖嘅，根本上唔係覺得凍咯。咁當然啦，你真係走出去喺條街度企住咁啊凍啦嚇。講到你話即係又凍喎。交通唔便利喎，咁啊落雪呢，相對嚟講就比較多積雪啦，條路要小心啲揸車咯。一般嚟講，到咗冬季呢，大概11月中到啦，好多地方都已經係
做好一啲冬天嘅事情㗎啦。例如你架車要換個雪胎啦嚇，一定係換好晒㗎啦。而家咁換咗雪胎，基本上出去都係正常咁揸嘅啫嚇，可能就係揸慢少少啦嚇。講到話凍呢，就我相信冇乜人喺室外嘅，人哋可能要等巴士啊。嗱，等巴士呢一樣嘢呢，就另當別論啦嚇。好多人而家都係用嗰部手提電話上網噶啦，就知道。打個比方，住喺溫哥華嚇，咁啊大溫地區嘅交通局呢，佢就已經係每一班嘅巴士呢，佢都已經係 set 好咗個時間㗎啦。即係你冇理由喺出邊等成個鐘咁樣㗎嘛，係嘛？巴士呢就有暖氣嘅，咁啊好多時落到地鐵站下邊呢，有好多人就叫架空列車啊，都係有暖氣。睇下點樣去理解呢一個凍咯。咁基本上喺外國呢，就個個都揸車咁滯㗎啦。車個價錢呢，有貴有平嘅。你買部二手車、三手車嗰啲好平㗎，代步啫嘛。咁嗰啲車就基本上一站就到咗你返學啊、返工嘅地方㗎啦。咁所以凍呢一樣嘢呢，咁嗰度都有。夾埋美國加拿大都有幾億人住喺度啊，係咪？如果真係凍嘅話，咁冇理由嗰邊啲人係特殊材料做嘅啫。如果你話覺得凍嘅，大家都會覺得凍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有辦法嘅，始終都係會有辦法係令到好和暖啦。總之屋企嚇，你就算租間屋俾人哋，如果你唔提供嗰個暖氣啦，你係犯法嘅。咁樣租屋俾人哋嚇，唔係以訛傳訛，即係凍到不得了啊，雪條啊，或者係上天俾嗰度一個大雪櫃啊，咁就唔係嘅。咁都有千千萬萬嘅人住喺度，係嘛？咁人哋都係照常生活啦。如果你話喺一啲北方嘅城市，佢可能有至少都4-5個月係凍嘅。咁樣唔通嗰幾個月停滯喺度，乜嘢都唔使做啊？匿喺屋企咩？亦都冇可能嘅，係咪？有辦法係令到唔會凍嘅。咁除非你真係喺條街度行，咁呢一樣嘢就實係凍啦，係嘛？咁你如果係香港嘅住宅係冇保暖棉嘅，同埋嗰啲嘅窗門冇做一個雙重玻璃嗰種保暖呢啲咁嘅設施嘅話呢，就真係凍㗎喎嚇。我就試過有一年返嚟香港啊，冬天我有啲事情做啦，咁即係嗱嗱聲要去買一個暖爐啊。嗰種凍係你冚被都覺得凍嘅，因為都唔知啲風啊、啲凍喺邊度嚟嚇。總之就係凍。咁嗰啲凍呢，你就算着住件羽絨，你都覺得凍嘅，因為呢啲嘅喺亞洲亞熱帶地方嘅屋呢，佢係冇可能好似一啲北方國家嘅城市嗰啲屋咁樣嘅嚇，佢會做啲咩保暖棉啊，或者做一啲 heater 啊咁樣嚇，因為可能佢熱天嘅時間係佔咗全年嘅大部分嘅日子，凍可能都係10日8日啦，或者係10零日到嘅啫。咁就係好多人就係凍啊凍下又一年嚇，就唔會話同屋企鋪好晒啲暖管啊，就肯定唔會噶啦。唉，好凍啊，打邊爐啊咁樣，就係咁樣一年又一年咁過。咁但係喺北方嘅城市，你冇理由可以咬得牙關咁樣啊，捱下啦嚇，凍下啦咁樣。咬住牙關係去捱過嗰啲日子啊，你係冇得捱嘅嗰啲日子啊，真係會凍到不得了嘅。所以唔同嘅居住環境啦，唔同嘅嗰啲建築物料啦，咁所以就唔會話大家想象之中嗰種凍咯。即係喺加拿大，我以前我阿嫲講下，佢話以前凍起上嚟咧，喺亞洲嘅地方咧，佢真係成日都生蘿蔔仔啊！咩蘿蔔仔呢？就係啲凍瘡啊，凍到嗰啲血液唔得循環啦嚇，咁就令到
皮膚咧就會係出現一種凍瘡咁樣嘅情況咧，就好痕啊咁樣。咁但係喺加拿大咧，我阿嫲就話好舒服咯，佢未試過生凍瘡咯，因為你踩喺個地下。以前嗰個年代咧就係電嘅 heater 啦，鋪晒地氈啦。到70年代尾、80年代中期咧，好多屋再重新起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開始喺地板下邊咧就鋪嗰啲熱水嘅暖管啊，即係入邊係行熱水嘅，咁就一開咧，咁就好似煲滾咗啲熱水咁樣。係好暖好暖㗎，有時你都會將嗰個溫度調翻低啲嘅。咁所以就算你屋企有 marble 嘅地板啊，有啲石嘅地板啊，但係你下邊已經係安咗嗰啲發熱嘅暖管咧，你係可以隨腳到處行都得嘅，都唔會話覺得係凍啦。特別浴室啊，就算喺屋企着拖鞋咁，但係你入到浴室都會除腳㗎嘛，佢有暖管鋪住啊，就算你嗰間屋係舊屋都好啦嚇，佢都有個 heater 喺度㗎啦。嗰個 heater 就係令到成個嗰個室內都好和暖嘅，就基本上唔會覺得點樣凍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就同啲朋友講話，其實都唔一定話夏天嚟北美洲玩嘅，冬天你都可以嚟玩嘅。冬天有唔同嘅玩法啦，可以上雪山滑雪啊咁樣。夏天當然就係唔使帶咁多衣服嚟啦，唔需要裝咁多行李啦，係嘛？同埋咧就係靚好多啦，成個嗰個天氣啊咁樣。但係有時想睇下究竟嗰邊雪山滑雪係咩情況喎？咁樣咁亦都可以喺冬天嚟嘅。好多人特別啲上咗年紀嘅人呢，冬天一樣好多活動嘅。佢哋嗰啲活動呢，就係自己去組織啦，有啲咩同學會聚會啊，喺溫哥華經常都見到啊。有一啲香港嘅學校啦，例如好似黃隱舊生會啊、華隱舊生會啊，甚至台灣女北一中學嘅同學會。咁女北一嘅中學同學會喺加州嗰邊就比較多啲啊，好多佢哋都有嗰啲自己嘅聚會啊嚇，又或者有啲咩朋友又約埋食咩蛇羹啊、蛇宴啊，或者係又食啲咩餐啊，咁啊叫埋一大班人晚頭夜咧就去嗰啲海鮮酒樓度食。雖然咧冬天就下晝3點零個天就暗啦，4點鐘啊天啊黑啦咁樣，冇嘢㗎，你可以調色㗎啫嘛，係咪？咁你天黑啦，亦都有好多嘢做㗎嘛，喺屋企係嘛？冇可能話無所事事嘅。咁你可以睇下電影啊，聽下音樂啊，整下餸菜啊，學下嘢啊，真係各色其色㗎喎。喺冬天亦都有好多嗰啲旅行社咧推出一啲假期，係去加勒比海嚇。加勒比海有東加勒比海同西加勒比海，亦都可以去下古巴啊，呢啲地方係比較熱嘅地方去過冬嘅。如果你諗到話近近地咁樣嚇，咁你可以去加州啦嚇，去羅省啦，嗰啲地方係熱㗎啦嚇。仲有就去拉斯維加斯啦。咁其實拉斯維加斯有時都比較凍啲，但係普遍嚟講咧，嗰個氣温咧就相對加拿大嗰種嘅冬天呢，佢係和暖好多嘅，甚至好多人呢就做雪鳥一族啊，做候鳥啊，揸部旅行房車或者飛過去 Florida 去佛羅里達州去度冬天啊，亦都係一種去避寒嘅一種方法啦嚇。加拿大退休人士、本土人士基本上，佢哋都有自己嘅一套冬天去玩嘅路線計劃嘅，而有好多華裔都係㗎，佢哋未必話
飛翻嚟香港嘅。好多時咧，佢哋都會聯群結隊咁樣組團去邊度呢？就係去一啲熱帶嘅加勒比海嘅地方啦，例如好似去 Jamaica 啊、牙買加啊呢啲地方啊、多明尼加啊呢啲地方係真係好靚㗎喎，世外桃源嚟嘅。咁如果你有多啲假期嘅話呢，你亦都可以飛去斐濟啊，飛去大溪地啊呢啲。我以前都經常同我屋企人呢，就係飛遠啲去嗰邊度假，真係陽光海灘嘅。就唔會話選擇泰國㗎啦，講老實，特別而家泰國啦嚇，多數都會選擇嗰邊度假村好有規模，斐濟群島啊、大溪地啊、夏威夷啊，去呢啲地方啦。咁啊，仲有邊度好去呢？就係日本嘅沖繩島啊。其實喺美國飛去日本嘅沖繩呢，係7個鐘頭到嘅啫，大概嗰個飛機嗰個航程。沖繩島都好多嘢玩嘅，去到嗰啲地方度玩呢，就係真係踢對拖鞋就可以喺街上，完全係一個好放鬆嘅假期。其實古巴都唔錯嘅，古巴呢，你就最好係攞加拿大護照呢，就去古巴啦。而家古巴一個禮拜大概你係入住度假村嘅一個禮拜旅費咧，包機票包食宿，大概都係千零蚊加紙嘅啫。而家啲郵輪假期費用都係高咗好多，但係高之中呢，佢係有一個預算嚇。個旅程係幾多錢，小費係幾多錢，咁你船上你自己消費嗰度你自己預算有幾多錢，咁樣就已經係包羅萬有，好好玩啊，唔需要咁煩啊。有時你好多時自由行嘅呢，你係完全冇一個預算啊。咁有好多人就話去玩就唔應該有預算嘅，行到邊使到邊咯。你幾多錢咪幾多錢咯咁。但係可能我哋就習慣咗，全部都係一係就去多瑙河，一係萊茵河坐河船咁嚇。機票飛過去幾多錢，飛翻嚟船價錢幾多錢，全部就列晒出嚟，就冇煩惱啊！亦都係安排晒㗎啦，成個行程嚇。咁啊，飛到過去邊個城市，嗰個碼頭、郵輪碼頭或者河船碼頭嗰個城市咧，住1晚2晚嘅酒店，亦都係全部有人規劃好。好多人就唔想傷腦筋啊，所以自由行呢一樣嘢，有啲人係啱嘅，但係有啲人啊唔係咁想傷腦筋啊。因為你自由行，如果你又租車啊，又要去還車啊，又要去自己揾住嘅地方啊。哇！真係一頭煙啊！點樣令到自己個退休生活舒舒服服呢？就係最好呢。有時呢啲錢都唔慳得㗎啦，就唔好令到自己太過顛沛流離，全部交晒俾旅行社。咁你規劃咗一個行程出嚟，嗰個費用亦都寫明，咁我願意接受，我咪去咯，係咪？就唔使自己傷腦筋啊！因為真係人越嚟越老嘅時候呢，就希望樣樣都舒舒服服。因為有好多地方可以去玩嘅，唔一定話特定要去嗰某一個地方度玩嘅。人生可以好自由嘅，鍾意去咪去咯，係咪？或者諗諗下，都係麻麻喎，或者我要去嘅地方我又去唔到喎，或者即係全部人都覺得你提出嚟嗰個地方冇意思喎，咁或者否決喎，咁嗱呢啲就係自由行朋友之間嘅啦嚇，咁就諗得掂咪去咯，諗唔掂呢，亦都唔需要話去妥協，要去一啲你唔中意玩嘅地方。喺北美洲好多時就係你自己中意去玩嘅，咁你係一個人咪俾埋嗰間房嘅費用咯。而家其實呢，
我都有好多朋友咧係唔中意同人哋孖房㗎，都係自己一個人報名包咗嗰間房去玩，特別坐遊輪。我自己就經歷好多呢啲啦，因為我都有同大家分享下，我有5年出去玩嘅時候咧，唔係話次次都有朋友可以就得到你啲時間啊，或者真係配合得到你一齊去玩嘅。所以我試過幾次之後咧，打落差唔多4年幾嘅時間都係自己一個人去玩嘅，坐遊輪啊，飛去邊度玩啊，都係你就係有一個預算，就係你買埋嗰間房嘅費用，咁你就自由啦。試過之後呢，我覺得好接受呢一種方式啊！你自己住一間房，幾時沖涼，幾時瞓覺，關唔關燈，瞓覺完全係取決於自己，唔需要遷就任何人啊！好似而家卡姐都係嚇，我亦都冇同我 cousin 一齊住同一間酒店嘅一間房嘅，各有各住嘅。我覺得咁樣係舒服啲，亦都有啲人話：喂，卡姐，其實你可以揾 Airbnb 啊，或者月租嗰啲咁樣嘅公寓啊。喺我認為呢，住酒店係比較安全嘅，對於我嚟講嚇。呢個費用係貴啲㗎啦，但係你接受到，咁對自己亦都好自由、好舒服啦，住得好啦。今日先同大家傾到呢度，下期再見啦。